有好多 fans 又要景觀靚，樓盤價錢低，樓盤質素好啊，即係配套，即係有大型嘅商場嘅。咁啊，今日過到嚟何漢山城，帶你睇保利香檳國際花園啊！我哋呢個小區二手樓嚟嘅，我哋今日睇嘅面積係91平方，3個房，總價106萬。咁啊，計落嚟個單價係11000，記住下，單價11000。咁啊，曾幾何時啦，就係3年前啦，何漢山城有幾個小區，當時係買緊25000一平方到28000一平方。咁啊，即係呢番說話我已經講到爛晒，講咗好多次啦吓，即係覺得呢個價錢係虛高嘅喎。咁啊，你哋如果買嘅話要慎重啦，除非你真係好冧呢個景咯。嗱，呢種無敵嘅海景，咁啊得閒就可以喺呢度散步啊，即係晚黑食完飯之後由小區呢邊行過嚟喺呢度散步。河邊嗰啲板樓，當時都係買得33000到35000一平方嘅，咁啊有中海啦、頻瑞啦、有天茂啦、有華發啦嚇，都有呢幾個小區嚇，即係買到3萬幾嘅啊。咁啊，至於當時買嘅人嚇，咁啊人哋真係可能第一係中意呢個景，即係呢個 feel 啊，因為何漢山城的確係成個珠海啊嚟講係非常之吸引嘅。咁啊，首先就係何漢山城入邊嘅藝術館啊，真係建設得非常之靚，好 modern 嚇。喺成個珠海你揾唔到一個地方有佢咁靚嘅，同埋海景，一線海景，哇！大佬，呢咁浪漫嘅景喺香港要幾錢啊？你冇幾千萬你都買唔到啦，係咪？但係呢度輕輕鬆鬆啊，200-300萬就可以擁有啦。啊，甚至乎而家更加低，而家就係100萬啫，啊8萬鬆頭就可以擁有。啊，咁啊，對於好多港澳人士同海外華人係非常之冧嘅。點解呢？首先一點就係佢哋要翻嚟呢邊退休養老，要揾一個舒適、環境靚嘅、夠靜嘅，同埋景觀靚嘅地方嚟養老。咁好多人就揀咗何漢山城呢個地塊啦。咁啊，其實係有幾點吸引佢嘅。咁首先就係何漢山城嘅華發商都啦，係咪？因為夠新啊嘛，一個大型嘅商場，即係食啊、玩啊、買嘢啊，乜都有埋嘅。咁第二樣嘢就係佢個景觀，好多人係為咗個景觀買單嘅。啊，咁第三樣嘢，而家就係佢價錢夠平。咁啊，對好多港澳人、海外華僑嚟講，而家呢個小區單價先係11000啊，總價係去到幾多啊？106萬，首期俾到15萬，月供先係3-4千蚊。咁啊，有好多 fans 話：哇，我不如翻嚟呢邊租一層樓啊，試下先。其實唔使試噶啦，直情就買二手樓啦。租咩啫？係咪？租金同你而家月供又相差唔到幾多。你話以前貴啊2-3萬一方，你先話係租啫。而家咁鬼平，你睇100萬啊，鬆少少就可以攞低一個千尺豪宅啦，仲係睇海景嘅喎。我哋個單位18樓睇出嚟個景觀，哇 beautiful 啊！呢種景觀喺香港你冇幾千萬你都唔使諗啊。咁啊，呢層單位呢，業主都係香港嘅。受佢邀請過嚟影佢個視頻，咁啊業主買過嚟係170萬，咁啊計佢個稅費啊，又要交利息啊，噼里啪啦嗰啲呢，差唔多蝕100萬嘅。咁而家差唔多係106萬買俾你，咁業主呢邊基本係蝕咗100萬噶啦，啊，即係腰斬咗一半啊。咁你而家過嚟買嘅話，直情真係抵到爛啊！即係真係抽底啊，執靚貨。咁有好多人問我話：有冇靚貨介紹啊？靚嘢啊？嗱，呢啲咪係靚嘢咯，環境靚，價錢靚，位置靚，係咪？配套又啱你，所以話佢嘅人氣係爭啲㗎嚇。呢樣嘢係無可否認嘅嚇。咁啊，有好多人係中意呢個 feel 嘅嚇，夠清靜嘅，冇問題，價錢到位，景觀靚 ，OK 嚇，買佢嚇。嗱，記住啦。
唔需要話翻嚟呢邊特登話租啊嘅各樣嘢噶啦，唔需要啦嚇。啱就過嚟買，因為性價比就係高嘅啊，毋庸置疑啊。只要你中意紅康新城呢個 feel 就得噶啦。嗱，咁啊平時食完飯就行過天橋，行過嚟海邊，慢慢喺度散步。咁啊呢邊仲有一啲共享嘅4個輪單車俾你慢慢踩，幾浪漫啊！一條海岸線。咁啊，我哋紅康新城去到港珠澳大橋人工島都係30幾分鐘。其實你由香港過到嚟，其實都唔算遠噶啦，好嘛？咁啊，我哋而家就翻去睇樓先。我哋今日睇嘅就係呢個小區。咁啊，成個小區總共係有13棟嘅。呢個小區當時嚟講係成個紅康新城第一個新小區啊。咁啊，就係佢同呢個時代生活海啊，呢兩個小區已經有10年噶啦。當時成個紅康新城一開始發展嘅時候，就係呢兩個小區嚟，我哋可以過嚟呢邊記住個名OK， 跟住我鏡頭過嚟我哋而家就行到小區入邊。咁我哋呢邊就係一棟，成個小區園林係好大嘅。咁呢個小區居住嘅人口就比較多嘅，即係好接地氣咁隔籬仲有學校嘅。你睇成個小區個園林係好大啊！呢個園林當時開發商真係嘥咗好多成本出嚟嘅。如果中間可以建，又可以建多3棟樓嘅但係當時都冇做。可以睇下先，你睇咗未？哇！中間成一幾大一個花園OK， 咁跟住我鏡頭行過嚟睇到未個海景咁我哋18樓睇落去個海景，可以話係一線海景啦兩邊都睇到。哇！仲有3面海景都睇到呢條罅啦，仲有中間呢條啦，仲有呢條罅睇過去就係紅鶴大橋。包括今日個天氣就多霧，對面好多啲高樓大廈就係十字門啦就係對面嗰邊嘅。咁喺成個紅康新城，你話睇到海景呢，咁就係喺海邊呢一帶啦就係比較之前嘅啲小區就係可以睇到海景嘅。咁大佬，你而家試諗下喎，我而家總價就100萬咁上下啫喎總價具體嚟講係106萬。咁我就計佢係100萬可以睇到咁靚嘅海景。咁再想翻2-3年前買入邊嘅嗰班 fans， 佢哋使幾貴個價？25000到28000個價位，都未必買到咁靚嘅海景仲係即係睇嗰啲河可能喺入邊嘅，即係紅康新城隔離嗰幾個小區。但係我而家足足差唔多平咗幾多平均係平咗15000一平方但係我享受嘅即係呢種景觀呢，更加靚仔更加舒服。同埋你再睇下我呢個園區，哇！大佬，我從來未試過有一個小區佢可以做到中間有咁大一塊地，全部係攞嚟整園林。你睇到未嗰個籃球場，2個大泳池，仲有嗰啲綠化，你睇到哇！即係我唔敢相信喺紅康新城呢邊個開發商既然仲可以嘥2嚿咁大一塊地出嚟整一個綠化一個娛樂室俾我哋啲業主休閒攞嚟玩嘅。所以話呢個小區你無論係即係自己退休居住定係點樣，佢個性價比係非常非常之高嘅。我而家就同你講解下我哋呢個單位佢一個具體嘅格局個分佈啦。首先就係由門口呢邊入到嚟呢邊，入到嚟呢度就係一個玄關嚟嘅。業主呢就冇定制呢邊就係餐廳啦餐廳廚房。呢
呢個單位嘅面積呢，就係91平方，3個房1個廁所。廚房呢個空間你去感受下，其實佢91個方呢，佢個廚房嘅使用空間係幾大下嘅嚇，甚至乎佢呢邊仲有一個露台，即係一個生活露台。咁後期呢，攝影師可以往後褪，咁我就要仔細同你講啦。咁後期你話你覺得呢個廚房都細，或者想另外設計呢，其實你係可以打咗呢副牆，咁推出嚟，成個空間就會更加大啦。呢個就係廚房嘅一個舉動啦。咁其實個廳係直睇出去睇海景睇園林嘅，成個景觀面係好壯觀好靚嘅嚇。葉子係非常之愛惜屋企嘅人嚟嘅嗱，佢個梳化啊保養得非常之靚仔啊，都會定時嗌人過嚟打掃衞生嘅。你睇呢啲茶具一啲灰塵都冇嘅我哋再睇下呢邊呢個工位都係公室分離嘅可以感受到。咁呢邊就係一個客房客房個位置就係呢邊。呢邊呢就算係一個陽台封翻嚟嘅一個房啦，可以咁樣計。咁呢邊先係主人房睇得。咁我就同你講啦，91平方總價106萬，咁首期你而家只需要俾到15萬。月供俾到幾多呢？月供大概就係差唔多4000蚊。喺漢新城呢個位置，咁有好多港澳 fans 係中意嘅。咁首先就係呢個區域嘅一個建設一個規劃非常之靚仔，好吸引好多港澳街坊翻嚟呢邊退休就係中意呢個環境嘅。咁而家價錢就到呢度啦總價就106萬，首期就係俾10萬，月供就係3-4千蚊即係你而家買呢層樓好過你租，即係好過俾人哋交租西文而家介紹開嘅呢啲二手樓呢，性價比就係好高嘅先會推薦俾你有興趣嘅朋友可以預約西文過嚟現場睇樓業主都係香港人嚟嘅我同你講下業主當時買過嚟個原價都係170萬嘅，咁你計下，我而家106萬佢仲要俾稅費俾佣金嗰啲係嘛，成本佢差唔多已經去到100萬，知唔知咁而家佢基本係蝕一半買俾你，你而家只需要100萬就去攞低呢層單位啦，仲係好靚個樓層，18樓係咪？景觀係冇得講嘅呢樣嘢，即係實實在我哋企喺呢度唔需要太多嗰啲花哩碌碌嘅同你嘥口水講咁多就係咁個景，海景、園景同埋人流，即係個人氣又比較充足嘅好舒服中意呢個地方嘅後面 call 翻西文現場過嚟睇樓。OK，今期視頻係咁先啦。